瑞物可以買嘅，呢個係經典機型嚟嘅，呢個聽講係好經典嘅一個機型嚟。而家就打開電池擺邊度啊？電池又擺邊度？睇下索尼嘢包裝都係好簡陋㗎嘛，係啊，好簡陋啊！古馳戒指，我呢個唔係古馳戒指，呢個係卡地亞戒指。我裝上去嗰個鏡頭先，要輕手啲啊，貴到閪咁啊！唔係咁樣裝嘅。搞說明書先。新市坑3日香。睇說明書先，冇搞彎咗。準備1，相機適配起電源線。第一，將電池插入相機。別搞相機，幾錢？2萬蚊啊！流嘢，流你媽個嘢！你發雞盲啊？呢個叫流嘢？成2萬蚊買返嚟，你同我講流嘢？將電池插入相機，打開電池蓋，然後將按鎖定杆的同時，將電池冚起身先。Open 喺呢度。3000幾萬像素啊，好似係。呢度係放內存卡嘅，放入去先啦，將內存卡。電池，再充電。電池喺邊撚度啊？喺下低啊。Open，呢度電池。將條線掛，要唔要1皮？唔止啊，2皮嘢啊，2萬蚊啊！係咪要棘住先？
第一步將電池關閉電源，如果開電源對電池進行充電，關閉咗。使用 USB 連接線附件將裝有電池嘅相機連接到電源適配器。線。裝咗鏡頭先，將相機上拆下機身蓋，從鏡頭後拆下後蓋，對齊鏡頭和相機上面兩個白色標記。有個白色標記嘅。白色標記裝上鏡頭，將鏡頭輕輕地推向相機，同時按箭頭方向緩緩轉動鏡頭，將其鎖定到位。咔一聲。OK。咔一聲。嗱，呢個就係啦。聽我12原則1，頭髮好多髮膠有洗頭嘅，頭髮好多白色，呢啲係髮泥嚟嘅。就係咁撚樣噶啦。安裝。初始相機設置步驟，將 on/off 電源開關，打開相機。打開咗啦。選擇所需語言，然後將控制撥輪到中央。開咗着咗機啊？點解唔着嘅？喂，冇電啊！你度冇。應該係冇電啦，家陣冇電咩？要充電先。咁我哋要充下電先啦。用我呢個手機嘅 Type-C 充電筆。哇，貴啊！嗰個網友。A7M4 Sony A7M4 配2470鏡頭，變焦鏡頭，可以伸縮嘅。不得了啊！不得了啊！網友。機身差唔多1斤咁上下啦，約莫係1斤啦。電池裝咗啦。照計一買翻嚟會有少少電量，但係我撳開機佢唔着，唔知咩問題。呢個就係開關啦，照計嘅話，呢個 on 同埋 off。
點解唔着嘅咧？short 穩咗啊！照計咁一着機，佢呢個顯示屏就會呢個屏幕就會着㗎啦。佢做咩唔着嘅咧？11點而家客服都收咗檔啦，唔係我問下客服。條繩電池有冇裝反？係喎，電池有冇裝反？撳耐啲，唔使撳嘅，佢係一個咁樣去掹翻呢邊就係着，嗰邊就係關㗎啦。呢個係 on 啊嘛 ，on off 嘛，而家 on 啊嘛，佢唔需要撳，可能電池裝反咗啊，唔知係咪電池裝反咗？電池有冇裝反？應該就唔會裝反嘅。咁撳唔入去嘅，頭先咁樣先係嘅。如果係咁樣調翻轉個方向撳唔到入去嘅，應該冇裝反。咁一撳就撳到入去。我睇呢個呢個係出廠冇電，出廠冇電係嘛？咁要充電啊！我以為係電池裝反，咁繼續充下電先。你老母真係索尼日本仔，好似啲豐田汽車咁咯，好似啲本田車咁咯，慳得就慳嘅，連個包裝咧攞個紙袋咁樣包住過嚟嘅，成2萬蚊啊！咁充下電先啦嚇。鏡頭過咗，頭先又打開。要充幾耐啊？紅豆泥要充幾耐㗎？新機嚟㗎，梗係新機啦。冇裝反啊！好多白點。我有洗頭㗎，可能係充一陣試試，幾錢？2萬啊！要充下電先開。OK， 初次要充滿。冇送電池，充電器有㗎，有充電器嘅，呢個咪咧。咁啊，充下電先啦，唔理佢。特登買個相機係之後幫啲學員影展示面啊，影啲靚相啊，跟住方便之後溝女啊。唔係嘅話，佢哋發朋友圈唔知發啲乜撚嘢，佢哋唔發嘅，搞唔撚掂。A7M4 啊 ，A7M4， 頭髮好多白點，多就多啦。係啲髮泥嚟。即係頭先嗰個紅豆泥係咪？如果充滿電嘅話，一撥翻 on 呢邊嘅話，就自動着機㗎啦，係嘛？而家係因為冇電所以關機係嘛？揾食架撐呢個之後揾食架撐嚟。
主要作品就係索尼，係咩？我睇下。哦，A7M 唔係紅圈嚟嘅，我呢個鏡頭係2470嘅變焦鏡頭嚟㗎，5000幾蚊嘅呢個鏡頭5000幾蚊嘅，咁長，成支大炮咁撚樣啊嚇，成碌炮咁樣啦。充下電先啦，都唔使慌唔使急嘅，之後慢慢玩啊，之後玩殘佢。冇玩過索尼，我第一次買相機。可以做到做乜嘢啊？冇人上嚟，唔想啊，柒走。本身今日都攰。今日同埋網友搭訕咗好多條女，其實有時我係見到啲女咁樣，我答翻嚟俾啲網友去 check 咗，我覺得好嘥，講真。有啲女好正啊，係我真係完全就係我嗰種類型。不如我幫網友加咗之後，而家我又幫佢傾，即係啲女又好樣，身材又好，家境又好，又斯文又有氣質，完全係我中意嘅類型。可惜在係幫網友去溝嗰條女搭訕啦，我幫佢搭嘅。原本個網友係去開頭上去加條女，條女話唔加咁樣，跟住我上去搭爹，我幫佢做佢僚機咁樣加咗。開頭網友都覺得啊，應該係冇乜機會㗎啦。開頭佢自己加嗰陣時，條女唔想加佢，而家加咗個微信，而家加咗微信傾得幾好喎。下個禮拜又出嚟約會咯，又約出嚟，我覺得好嘥，又唔能夠講嘥嘅，即係原本係我去溝嘅話，呢啲全部都有機會，全部係變咗我條女。而家都幫網友，係啊，呢女質素好高質素啊。原本係打定輸數啊，唔得嘅條女咁樣，開頭加佢嗰陣時態度又唔好啊，又唔想加啊，係夾硬加嘅，應該冇乜機會。而家條女仲主動揾佢傾偈啊，原本頭先傾到11點鐘，傾到11點鐘都結束咗話題啦，而家11點半條女又揾佢傾，條女話啊，我嚟到咗朋友屋企啊，佢心情唔好啊，跟住安慰下佢嘅朋友。跟住學完就問咩事唔開心啊，咁樣，即係條女係主動分享佢日常俾呢個網友知啊。個網友就問你嘅閨蜜咩事唔開心啊，你要安慰佢。跟住條女話因為男人咯，仲有咩仲還能有什麼事，仲能夠有乜嘢事啊？即係條女係主動分享佢日常，主動去講一啲男女話題啊。有幾高？應該有差唔多1.7米啩。跟住今晚同埋呢個網友喺嶺南站商場嗰度又加咗個 model 啊，加咗一個 model 做模特嘅，做 model 喺廣州做嘅，喺廣州做，跟住喺佛山呢邊住嘅，咁啱加咗
呢個 model 靚女啊，嗰個 model 係靚女啊。充電有沒有提示？冇提示啊，佢冇諗提示，得盞燈有盞燈着咗，其他冇乜提示啊。model 其實 model 我梗係 hold 撚得住佢啦，你知唔知？而家就係我要講呢個 model 嗰個學員阿成加咗，冚家產個 model 發錢寒啊！呢個 model 發錢寒，見到阿成個朋友圈發咗有一啲阿成係中意去跑車啊嘛，去賽車，佢有一架嗰啲乜撚紫克極氪001啊，即係國產嗰啲車啊001，阿成成日開住佢架車去跑賽車嘅。跟住加咗微信，咁我度就見到阿成朋友圈有發呢啲咁嘅閪嘢，就問阿成話：啊，你跑賽車啊？平時係咪要有啲乜汽車 model 㗎？可唔可以推介下咁樣？而家阿成又條女又覆阿成，阿成係完全唔撚識傾，每一句啲我教佢覆先。即係阿成係喺佢朋友圈發賽車嘅，跟住條女就叫阿成，你哋啊平時去賽車要唔要 model？可唔可以介紹我啊？即係條女應該係佢工作唔穩定嘅，但係條女身材真係好撚正。今晚我哋加嗰條女做 model，成米7高，個車頭燈好撚大啊！唔知係咪假嘅？跟住個屎忽又大啦嚇，身材好撚正。跟住我同阿成梗係 hold 唔住啦，我去傾。條女一開頭就主動去發信息同阿成撩，阿成傾偈，問阿成啊推介 model 啊咁樣。阿成係唔想同我入呢個即係傾工作呢個咁嘅話題嘅。跟住同佢傾咗幾句咁樣，就話我原本我加你，我係想你做我女朋友嘅，而家你一上嚟就同我講工作咁樣。跟住條女就冇情感需求，就係想同阿成去介紹工作。後尾阿成，我係叫阿成去作個古仔。我話我頭先我加你嗰陣時，我隔離嗰個朋友啊，即係我啊。阿成話我隔離嗰個朋友啊，佢係開嗰啲電商公司嘅，佢平時做直播啊，可能係需要 model 啊。我將你介紹俾佢啦，咁樣想搭阿成啲資源。阿成有閪資源，阿成都係去玩下啫嘛，跑下車，佢又唔係老細。跟住而家係嗰條女嗰個 model 係加咗我個微信。如果我想呃佢蝦條嘅話，我分分鐘，你信唔信啊？我想呃呢一條女蝦條係分分鐘嘅事。有蚊，我接落嚟我就會呃佢蝦條噶啦。我呃咗嗰個 model 嘅蝦條，即係嗰個 model 俾我感覺就係佢嘅工作好唔穩定，佢好等錢使。因為講嚟講去，佢成日係講翻工作，佢兜翻工作呢度嘅。跟住我後尾我就問佢，我用阿成個微信號問佢，我話咁如果你要介紹嘅話，我唔知你平時啊出場費係幾錢嘅？你去做 model 嘅話，一般係幾錢一日嘅咁樣？佢話要收千幾蚊一日，千幾蚊8個鐘，係啊，千幾蚊8個鐘。但係佢嗰啲 model 係淨係同你，譬如人哋去拍啲乜宣傳片啊咁樣，好正規、好正式嗰啲 model。佢係等錢使嗰個 model。
等錢使就我就用錢去引佢啊！之後我就會用錢去引佢。哦，着咗啦，有電啦，着咗啦，嗱，着咗啦。OK 啦，着咗啦。冇內存卡？唔係啩？我咪插咗啦咩？睇下，咪插撚咗，插反咗。插咗啦喎，仲話冇？未插入存儲卡槽入，插咗啦。哦，要插卡槽一。呢張只能夠話插卡槽二嘅喎，插唔揾到卡槽一嘅喎。哦，哇，可以喎，可以。嗱，影咗啦，清唔得清晰？如果影相傾都傾唔得耐，係咪即係我哋對答有問題？格式化，格式化一次？點樣格式化？舊師傅唔戴眼鏡有啲唔習慣，識唔識用？3000幾萬像素啊，清晰到閪咁啊！呢個可以翻出嚟嘅，呢個面板可以翻出嚟，可以翻，仲可以咁樣旋轉嘅添。哦，高科技啊 ，high tech 啊！哇，好清晰啊，好撚清晰啊！哇，好清晰，不愧係3000幾萬啊，3000幾萬像素。影下盞燈。OK。算啦，等佢充下電先，之後慢慢再玩啦。2萬啊，2萬。A7M4啊，2萬係加埋鏡頭啊，2萬係個鏡頭。係啊，拍展示面啊。
你哋要之後有需要影展示面嘅話，可以過嚟揾鳩師傅嚇。相機已經到位啦，我哋呢幾日我哋都會去拍㗎啦嚇。你咪練咯，拍幾組好難回本嘅。我只不過係我原本我都有咁多學員啦，我想去幫下手咁樣，令到佢哋都快啲溝到女。有佢啦，聽日再搞啦，玩翻冚翻佢。呢個揾食架撐嚟之後就值唔值啊？2萬蚊值唔值啊？各位網友啊，呢啲相機其實係喺出邊影嗰啲小姐姐啊，影靚女㗎。本身我哋影展視面唔需要買咁靚嘅相機啊，唉，都係諗住一次過一步到位，買啲靚嘢。多個相機搭訕都好搭訕啲嘅，係嘛？我覺得傾偈嗰方面先係重點，係當然都重要㗎啦。防潮箱要咁矜貴啊？冇防潮箱喎。揾到食大氣。原本我都想買個相機玩下嘅，咁啱又可以幫網友影相，就順便買個咯。未點關注，點下關注，幫我點下讚先啦，點夠5000個讚啦，個網友，等多啲人入嚟啊！跟住幾日睇下影出嚟嘅效果係點樣。手機同相機影嘅質感梗係唔同㗎，冇得傾㗎。相機一定係影出嚟效果好啲嘅。我哋試過嗰日，我同網友佢拎個相機出嚟，同埋我手機 iPhone 影出嚟唔同嘅。拎個餸出嚟食下先。嗰啲展示面又唔係你本人出鏡，有撚用啊！嗰啲唔係你本人出鏡，有閪用啊！1蚊都唔值啦！我哋要花咁大代價，係想要追求真實，係你自己嘅。呃到你，咁你咪呃咯。今日我媽包咗有啲粽食個粽食，有啲肚餓。喺出邊搭訕行咗幾個鐘，都冇食過嘢。
日母親節啊，你消化唔到啫。我臨瞓覺之前我都係成日食嘢嘅，都係食個宵夜先瞓覺。起訴邊個？俾車撞咗個電動車，佢話賠200蚊俾佢嘛，短咗先200。你多閪餘啊！200蚊係起訴人哋，你為咗200蚊起訴人哋啊？你知唔知起訴一個人要使幾錢啊？豬肉。你當時佢撞親你，你報警啊嘛，警察就會開一張責任，嗰張叫乜嘢書啊？責任認定書，話佢係全責。跟住你又落去理賠係啦，去醫院拍片，該拍片就拍片，該耽誤你工作就去請假。跟住之後你拉出嚟，你過去幾個月嘅收入，因為佢令到你去住院損失嘅收入係幾錢？哦，你去法院起訴佢，你要唔要請律師啊？唔使請都可以，你自己起訴。你寫起訴狀，你應該要請律師幫你寫起訴狀。如果你自己識寫，你就自己寫，但係起訴狀一般人唔識寫。跟住你起訴佢之前，你係咪要掌握佢嘅真實姓名、電話號碼、身份證號碼、住喺邊度？呢啲信息你要去法院去調取嘅，你調取要使錢嘅。你當時佢撞親你嗰陣時，你應該瞓低啊嘛，你即時瞓低啊嘛，瞓低跟住就住院啦，要去醫院該 B 超就 B 超，該去拍 CT 就拍 CT。好易查，有時你用第三方途徑查出嚟可能唔準嘅，因為有啲仆街啲電話號碼係成日換嘅，唔係咁準嘅。可能幾年前換呢個號用呢個號碼，而家你告佢已經唔用啦。咁你咪起訴咯。你起訴你要睇佢，如果開架電雞佢本身冇錢賠嘅，有好多而家好多啲仆街，佢本身都冇錢，你告咗好，法官判咗，滿足晒你所有訴訟，佢都冇錢賠，咁可以點搞？可以點樣搞啊？法官判咗，佢名下任何資產都冇嘅，車都冇部，得架電雞。而家好多人咁樣，得架電雞，電雞價值500蚊，佢架電雞就價值500蚊，攞條命賠俾你啊！佢都冇錢賠，係咪先？申請破產，本身冇錢，係啊，本身都冇錢。
果佢本身冇錢嘅話，你就申請佢強制執行。強制執行之後，一旦之後佢用微信，用啲乜支付寶，一旦有錢入嚟，即時凍結啊！佢嘅微信餘額只進不出嚇，係強制執行。不過都需要時間，可能佢本身就冇錢入嚟嘅，即紅閪嚟嘅。冇送嘢俾母親啊，就係陪伴嘅啫。喺大陸啦，係啊，有時間啊，要好長時間。有好多仆街佢知道佢要輸啦，跟住佢快啲將佢名下嘅車啊啲乜嘢可以過戶嘅，過戶俾佢屋企人。有啲仆街點樣去避開嘅？告就係啦，告啦。佢冇保險啊，開架電雞冇保險嘅，照賠。但係最後多數係不了了之嘅，最後可能調解佢冇錢嘅，冚家產冇業遊民，又冇錢又冇工作冇收入嘅，咁啊大單啦，咁啊難搞啦。你可以查下，最好去查下佢有冇乜資產嘅，有冇收入嘅。如果佢有工做嘅話，就可以去告佢。佢每個月有進帳嘅話，就可以告。